大家好，同你講真，請大家一齊嚟聽下。同你講真。Q time。其實第一件事當然係要顧及佢嘅安全啦，梗係揾翻輔導人員去安排一個能夠令佢冷靜嘅室啦。學生而家係咩情緒？你只要第一句反映到佢嘅情緒，基本上你已經係100分啦。即係例如你見到佢喊緊或者係嬲怒緊，咁你就其實可以同佢講：我見到你而家真係好嬲、好生氣喎。咁究竟係咩事令到你咁嬲啊？嗱，呢度咧就已經冇其他同學啦，咁你就可以開懷同我講啦。我就會用 AI 咧去減輕一啲繁瑣嘅文件工作啦，尤其係一啲組合性嘅文件啦。咁呢類文書嘅工作喺即係作為校長嚟講就會比較用多啲啦。小學階段入邊咧喺用 AI 方面，其實係資訊素養比較多啲。究竟識唔識分真假啦 ？AI 究竟係咪正確啦？到高年班啦，可以考慮下教學生點樣去問 AI 啦，咁就會比較貼近翻中學啦。我認為最重要喺非學術嘅能力上面就係行毅力，呢個係正確價值觀入邊一個好重要嘅元素，亦都係推動小朋友不斷向上同埋積極學習嘅心態。我今年第一年入嚟學校做校長啦，咁佢係一間重視成績嘅學校。恰巧咧，我嚟到呢度做校長，我就係一個活力有跳脫嘅校長，其實就可以為咗呢間學校，除咗喺學術上面有增長之外咧，亦都喺運動啊、全方位學習方面咧有進一步嘅改革，咁令到家長覺得呢間學校咧係一個全方位學習嘅學校，而且咧呢間學校都已經有接近60年嘅歷史啦，亦都喺區內邊係一間即係信心保證嘅學校啦。我相信家長揀嘅時候都會好明智啦。我哋學校雖然細，但係人與人之間咧就係緊密融合啦。我哋去傾偈非常之容易，我哋去做交流亦都非常之容易，師生嘅關係都非常之融合。呢個亦都係可能大家會揀機榮嘅一個好處，亦唔係一個限制。有陣時好多嘢都係限制嚟嘅，你點樣將限制變做優勢，就係由家長你去諗啦。AI evaluation. Processing the data now. Evaluation complete. Bonus time. 我有啲説話咧係好想同大家去講嘅，就係人生咧流流長，其實真係好似跑馬拉松咁樣。咁我作為基榮小學嘅校長，亦都係一個現任嘅馬拉松業餘選手啦。咁我點解咁堅持去跑步？就係因為我有一種唔服輸嘅精神，因為我覺得人生就係一個跑馬拉松嘅過程。有人覺得哇，返工就係一個苦差，亦都係同年輕人所講，究竟係咪要慢活啊，享受人生？如果你發覺返工係一種享受人生，以我為例啦，我享受我嘅跑步，咁我就唔會覺得訓練係一種犧牲。我中意小朋友，我中意同佢玩，所以我每一日嘅工作咧並唔係好辛苦。咁但係如果當你變成一個苦差，你唔中意做嘅時候，無論任何嘢你都係做唔到上手。所以咧，我都寄語大家一句説話啦，你喜歡嗰樣嘢就盡情去做，盡力去做，投放多啲心機落去做，哪怕嗰一日咧成為你嘅興趣或者你嘅生命。